好，我哋呢個勾完一圈呢，我哋用另一個方法試下，即係我哋另一個方法去連接。啱啱即係我哋而家到咗之前第一針嘅呢個花呢一半嘅，我哋就完成咗呢個先，就係勾3個未完成嘅長針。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跟住呢，我哋就一次過拉出嚟，係啦。呢度呢，我哋就勾一個辮子針，一個辮子針，係啊。跟住下一針，我哋就勾一個短針，我哋從呢個位置插落去，鬆啲，係啊，勾一個短針。我呢個短針係啊，完咗之後，我哋當佢就係一個兩個辮子針咁樣嘅。咁從呢度開始咧，我哋再勾第下一圈個花噶啦。我哋一開始咧起2個嘅辮子希臘針，唔係3個，3個太長，兩個辮子係啊。呢個第一個花嘅一半。2個辮子，跟住勾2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一、2，係啊，呢2個，跟住我哋一次過拉出嚟，係啊，呢個就係一開始嘅，就係左邊一半嘅花啦。跟住我哋兩個辮子，後面就係一樣噶啦，同前一行係一樣嘅。2個辮子，跟住喺呢度咧就勾一朵花，就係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2、3，係啊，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跟住一次過將條線拉出嚟，係啊，呢個就係完成咗。跟住我哋勾2個辮子，一、2，係啦，跟住再喺同一個位置咧，呢度咧再勾一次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一、2、3個未完成嘅長針拉出嚟，係啦，呢個花完成咗，再勾2個辮子，一、2，係啦。睇下我哋就係咁樣啦，即係第一個開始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半嘅花，跟住勾2個辮子，再勾一朵花，即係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一次過勾出嚟，再中間係2個辮子，再左邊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就係完整嘅一個花。咁下面咧，我哋都係一樣嘅，我哋再勾一次。從呢個花嘅中間呢度插落去，一、2、3，係啊，3個，跟住一次過拉出嚟。中間就係2個辮子，一、2，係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再勾一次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一、2、
三，點解咁多嘅？即係勾錯，錯三，一、二、三，好啦，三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一次過拉出嚟，跟住兩個辮子，一、二，係啦，我哋就咁樣，呢個一朵花，兩個花，跟住接落嚟就一直咁樣勾，我哋總共會勾到我哋想要嘅長度啦。我哋勾完呢一圈咧，我再做一次示範，即係呢個連接嘅連接嗰個位置點樣做。係啦，我哋勾完呢個兩個辮子之後咧，我哋就係呢個位置咧，再勾三個未完成嘅長針，即係個花嘅另外一半，勾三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一次、兩次、三次，係啊，咁樣我哋一次過拉出嚟，係啊，咁我哋睇下呢個連字嘅位置點樣做咧？首先我哋勾一個辮子，一個辮子可以鬆啲，係唔使咁緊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勾一個短針，短針咧就係呢個位置插落去，係啊，呢個位置都係鬆鬆地咁樣勾一個短針，係啊。咁我哋呢度睇到呢度，我哋等於呢度有兩個辮子針咁樣嘅位置，係啊。跟住我哋從呢度就開始勾花噶啦，勾兩個辮子，一、二，係啊，兩個辮子，跟住咧兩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係啊，喺度插落去。一個、兩個，因為一開始我哋勾兩個未完成嘅長針，通常我哋係三個啊嘛，但係呢兩個辮子等於其中一個嘅長針噶啦，所以我哋一次過拉出嚟，係啊，咁就完成咗噶啦。跟住我哋就照之前嘅方法繼續咁樣勾。兩個辮子一朵花，兩個辮子一朵花咁樣勾，總共好似勾6排，係啊，6排咁樣嘅花就差唔多啦。